我哋終於到咗呢個小豆島啦，頭痛真係好難。而家到咗呢一個嘅橄欖公園啦。好驚喎，但係我哋使唔使報警啊？其實哇個窿先啊！早晨啊，各位，氣喘啊！因為我哋啱啱排錯隊，去咗高速船嗰邊，咁去到買飛差唔多上船啦。因為高速船同埋呢個普通船咧，開船嘅時間其實相差10分鐘啫。咁啱啱8點52分到我哋買飛，佢諗住啊可以買飛啦咁樣。咁跟住我哋就個 reception 嘅姐姐就話啊，我哋要去2號碼頭買。跟住我哋快啲跑啦，應該就開船啦。咁我哋跑完之後即刻買飛，就直接上咗而家呢一架嘅普通船。咁呢架船好大嘅，係啊，佢航行時間應該需要1小時㗎。咁我陣間再帶大家周圍睇下。而家唞上條氣先。啱啱都提過呢架船好大啦，除咗有唔同款嘅座位可以休息之外呢，佢仲有買嘢食嘅地方嘅。佢有佢呢個船嘅模型，仲有佢呢個吉祥。呢個吉祥物咧，周圍都可以見到佢呢架船。佢應該係小豆島嘅吉祥。由於好早啊，所以我哋未食早餐，咁所以就買咗個烏冬啦、1盒飯團同埋1個包嘅。我哋而家落船啦，搭咗1個鐘嘅船，終於見到個島啦。我哋要諗下，我哋而家要去邊啊？我哋終於到咗呢個小豆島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而家要揾咧，就係到底要搭巴士啊，定係租電動單車啊？係咪呢邊呢個？呢啲係普通單車定電動單車咧？要揾下先。我哋最後決定去搭觀光巴士，因為最近呢度嘅地方好似仲未退潮，即係我哋想去嘅天使之路。而家應該係要買巴士飛先嘅，係呢度。我哋睇下我哋要去邊先。呢個旅遊服務中心，佢係入嚟係咪叫我哋去入旅遊服務中心？所以我哋去呢個先。我過去問下佢先。我哋啱啱入咗去呢個小豆島嘅觀光所啦，咁就有個 reception 嘅姐姐就教我哋點樣搭巴士啦，就俾咗張紙我哋 mark 低晒我哋搭幾號啊，幾點喺邊度搭啊，去嘅過程要幾耐啊咁樣。咁跟住佢就話啊，要增值嘅話就要去 7啊咁樣。我哋而家火速去增值先，因為琪 IC 卡冇錢啊，但係我哋搭巴士係要 IC 卡。我都增值咗先會安全啲，好好禮貌，超開心。我哋趕得切，仲有4分鐘到，我哋就可以上巴士。咁我哋等下巴士先。我哋而家上咗巴士啦，好難，頭痛真係好難。搭緊去摩女站入邊嘅呢個公園，希望落到車啦。應該係呢架車冇錯。但係佢話喺左手邊，係咪呢度咧？我哋睇咗呢個海邊喺邊度先，因為咧呢度好似唔係嚟。誒，呢個係觀光協會嘅會址啦。我哋入咗嚟呢個小豆島嘅觀光館啦。咁有好多唔同嘅電影都喺度拍嘅，即係例如係呢啲愛妻物語啊、24支筒啦，咁仲有其他唔同啦。瀨戶內海賊物語啦，跟住唔同嘅電影都喺度取景。咁我哋睇完呢度咧，個地下有一個呢個島嘅地圖啦。而家我哋喺呢一個地方，
我哋要去上邊橄欖公園，我哋出發。而家到咗呢一個嘅橄欖公園啦，即係呢個魔女宅急便嘅一個場景嘅公園。我哋會上去影個風車啦，而嗰度咧亦都有一啲嘅掃把可以借俾大家嘅。咁我哋就跟住啲指示咧行上去。有一個指示就係呢度係風車嘅方向。咁琪琪已經等緊我哋行，咁我哋行啦，行啦！好多人排緊隊喺度影相啦，已經有人戴住咗嗰個紅色嘅蝴蝶結喺個頭度，係大家望到啦，就係呢一個風車，係上邊有好多人扮緊魔女宅急便。太合貼，我個樣一定炒晒嚟，1、2、3，嚟多次啊！1、2、3。咁而家咧，我同琪琪喺度打完卡啦，影完相啦。咁佢係感覺好尷尬地唔想攞掃把去跳起飛起，同埋驚炒樣嘅。咁嚟到呢度都好多人會影呢一個跳起嘅 pose 啦，叫做行咗噶啦，因為呢個公園最signature嘅地標就喺度啦。咁打完卡咧，我哋而家行緊去入邊呢一個地方，有個鳥居啦。咁其實佢係一個叫做方神社啊。佢喺江戶時期起嘅，昭和58年8月，入去睇下。我哋進入呢一個方神社嘅範圍啦。哇，係好係一啲荒山野，哇！好多烏蠅，好多蚊。係一個咁嘅地方。如果大家要掉個銀仔落去嘅話，記得係掉5元同50元。原因睇返呢條片。一見到商店，一見到 Souvenir Shop， 任性消費，買咗嘢。上嘅人咧就話呢一個橄欖葉嘅雪糕好好食，我哋可以幫襯下，入去呢間 cafe 度睇下先。咁琪琪而家咧就揀緊一啲手信啦，其實呢一度呢個地方除咗係 coffee shop 之外，仲有啲好多 souvenir 嘅，譬如可能有啲醬油啊，有啲橄欖油啊，有啲麵啊等等啦。咁佢仲有啲好有趣嘅 print 啦，或者係磁石貼嘅，跟住好多唔同嘅 souvenir 啦。佢呢個好有趣，個包裝係用咗啲動漫去處理，到底係咩嚟嘅？應該係啲醬。俾我見到呢一個啊，佢係小呆獸做袋封面嘅一個麵啊！我哋係咪要買呢個乾麵試下啦？咁我呢度杯雪糕啦，係定係呢個雪糕？佢黃黃地嘅，跟住我想買，睇下幾錢先？哇！一杯雪糕都要20蚊，佢呢個期間限定要600 yen， 即係30蚊。其他嘢都差唔多，都係500 yen 到一杯。係。如果要飲嘅話，呢個都係檸檬味。跟住呢個就普通 black coffee。
咁我哋而家食完嘢、買完嘢咧，我哋就會落翻去樓下嗰條馬路咧，搭巴士咧去呢個天使之路。1點幾開始潮退啦，咁佢就會出現翻嗰條天使之路啦。係啊，咁我哋而家就行翻落去。而家咧，我哋就搭車再行到過嚟呢個天使之路嘅附近啊。咁咁啱見到有廁所咧，琪琪就去埋洗手間咧。咁我哋就行過去呢個天使之路啦。應該係潮退咗㗎啦，但係要揾一揾到底我哋邊條路去進入呢個天使之路。我哋而家揾到嗰條路啦，不過地下咧有啲濕。係有啲泥石路，去行嗰邊，小心水氹。睇下呢一個地方到底係點樣㗎啦？係啦，就係呢條，係咪已經潮退到咁樣啦？知唔知道點解呢個天使之路會叫天使之路？其實個原因係咁嘅。天使之路咧，佢就連結咗變天島同埋其他幾座嘅小島嘅，一日咧只會出現2次嘅啫。聽講咧，只要情侶手拖手一齊行過呢條限定嘅天使之路咧，天使就會降落喺2個人之間，實現佢哋嘅心願嘅。好似普通沙灘行緊，不過而家已經喺呢個潮退之地㗎啦。對面就係咁啦，咁樣睇嘅話就可能會明顯啲。呢個位綁咗好多貝殼同埋一啲心形嘅牌，例如係呢啲啦。等啦，跟住就見到佢啦。佢係咩嚟嘅呢？我哋都好想知。我哋行下行下咧，突然之間喺遠處見到一隻動物。唔係喎，真係馬騮嚟㗎，定貓定狗啊？唔係喎，嗰隻咯，係咩嚟㗎？睇下，刺蝟。唔係毛嚟㗎，似狗喎。係咪啊？咩嚟㗎？定係靈貓？應該唔係，超護夢。佢有冇事？喺側邊睇咧，佢係用緊一個好唔尋常嘅坐姿咧，去坐咗喺度嘅。咁我哋認為佢都係受咗傷啦。我哋咧都唔知可以點樣幫佢嘅時候，不如我哋去睇下其他地方先啦。呢個就係島嘅另一邊啦。佢就話納入禁止嘅。咁望到就算啦，係因為陣間潮漲就好危險啊，同埋唔好踩上好多青苔。係啊，咁我哋而家嘗試去呢個位，係呢個位度睇一睇。正當我哋想離開嗰陣，我哋發現佢拖住自己2隻腳行咗一段路。佢好努力行緊喎，我哋唔應該要幫佢咧？其實。我哋使唔使報警啊？其實，但我哋又講唔到，點算啊？不過佢行咗好遠。係啊，其實佢喐到嘅，但係佢一直都係咁樣咧。咁樣會戒爛自己隻腳㗎。我哋而家唔知可以做啲咩，我就係陪佢行咯。睇唔睇到啊？佢劈劈呢度。佢本身喺啱啱嗰度，佢喺嗰度行到嚟依家呢度，咁樣拖住行。而家我揾緊有冇啲咩野生動物救助中心。琪琪去咗買水，但係佢就咁坐咗喺度，佢好似好辛苦。見到佢個肛門係流緊血，定唔知紅晒啦。但係可以去邊度呢？佢喐啊佢！日本冇咩嗰啲動物救助中心㗎？有，我哋都打唔到電話。我翻譯去同佢哋講咯。都會爬翻上去㗎？應該爬唔到吧？佢攰啦，佢攰啦。
你俾我，你俾我，你俾我。我喺上邊畫個窿俾佢啦。你俾我揸，你幫我揸住。有冇兜啊？前面嗰個窿畫個窿先啊！得唔得㗎？唔得。都唔得啊，淋落去因為冇晒。我想飲喎。我哋而家陪到佢去咗個扭蛋機隔離，佢趴低咗，有唞氣嘅，但係唔知道佢點樣啦。係咁，我哋照上去呢一個戀人之聖地啊，約束之丘展望台。好，我哋上去睇下。小心啊，慢慢行啊，唔好棘親啊！突然之間要行山。好，前邊就係呢個敲響鐘嚟嘅，個個都有排隊啦，睇呢個景啦。50，係。健康快樂幸運係大戀人嘅，所以係幸福快樂永久落去咁樣咯，永久幸福快樂唔係共同連理白頭到老。好，我哋落翻去啦，呢度就係咁。好，成功落翻嚟啦我哋，但係我哋而家應該係心掛掛嗰隻動物。嗰隻動物到底係瞓着咗啊，定係體力不繼？要睇一睇佢喺邊。咗應該。好震喎！啱啱問咗個叔叔啦，佢拖住兩隻狗嘅，咁我覺得佢愛心爆棚啦，應該會破他會幫手啦。跟住同佢溝通完之後，佢話喺日本咧係唔會幫助呢一啲嘅野生動物，覺得佢哋係害獸，而且日本人係會專登設下一啲陷阱去捕捉佢哋嘅。我而家只需要講翻俾呢度嘅人聽，有一隻受傷嘅動物啦，咁樣好心痛。我哋依家仲有3個字嘅路程，我哋先行到返碼頭。呢個就係我冇車牌嘅下場。我畢咗業，我一定要考車牌。自駕遊係目標。咁到時我拍咩做咩揸車就得啦。啊，好攰啊！琪琪隻腳開始痛係嘛？佢腳趾尾痛啊，可能係因為佢拉細啊。正所謂腳趾尾拉細。捉到我個笑點嘛！我哋行到去碼頭就離開呢個小豆島啦。依家我哋上咗呢架由小豆島返高雄嘅船咧，佢係一架小外秀特別號，成架船都有小外秀㗎，無論係呢一個意式啦，定係普通嘅小外秀都有，跟住差唔多每一張凳啦，每一個玻璃隔一塊玻璃啦，都會有小外秀嘅蹤影，好可愛啊！勁 lucky 咁樣搭到呢一架船，仲要係粉紅色嘅，so sweet。小豆島嘅片就去到呢度啦。睇到呢度嘅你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個鐘仔。有啲咩想講，有啲咩想問嘅，隨便留言，我會盡快覆你㗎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